冇晒phòng bao有白麵包，你要唔要啊？白麵包啊，冇phòng bao，或者你送提子包，呢個都提子包，提子包呢啲咧係呢個咧係sesame，sesame係乜嚟㗎？sesame呢個黑芝麻，黑色呢個係唔係佢要phòng bao，但係冇晒phòng bao。方包呢啲白麵包，佢唔要白麵包。包咪方包咯，唔係嗰啲冇皮嘅麥包。麥包。麥包啊！麥包佢唔要啊，佢要麥包。呢啲白麵包佢唔要啊，所以我問佢呢啲黑芝麻麵包要唔要啊？或者呢個咧係提子包。唉，攞人大麥啦，合桃。佢呢個啊，佢話呢啲硬啊，所以佢都唔要啊。哦，好有要求啊！攞人梗係咁用啊！唔該，你揀啦，陣間話俾我知，你打電話俾我啊，唔該。